呢集講拼多多免費送上屋企，同埋踩雷嘅食品。呢間買開嘅海灣甄選送到嚟屋企全部爛嘅，不過都可以齋退款。呢箱橙買得幾好，不過啲皮厚咗啲，你睇下裏面39蚊一箱，平過街市。大概就咁多，再加4個。呢隻富西梅茶真係唔好買，間間都出事。你睇下啲二氧化硫嚴重超標，即刻抌咗佢。好在係可以無條件退款，唔使退貨。呢隻張家界嘅富西梅茶，我買過2次，兩次都唔得，都係有二氧化硫。第一次試買豬油，黑豬油都可以，價錢22蚊2罐，炒出嚟都幾香，冇異味。新疆蜜瓜呢一檔唔得，27蚊有3細個，但係啲肉好鬼少，同埋佢只係甜喺中間嗰啲核嗰度，好淡。唔使講，你睇下係咪好淡啊？啲肉又少。呢隻開心果離晒大譜，又係抌咗，無條件退款。牛油果真係熟咗啲啊！呢隻呢檔雲南嘅真係唔得嘅，17蚊。上一次呢檔就得啦，11蚊。平嘅未必唔好。呢個水牛奶買得唔好，因為佢係溝咗普通嘅牛奶。佢有度好，成分表真係唔會呃你。70% 水牛奶，30% 係普通嘅牛奶。呢間店唔好走去買，買就買呢間。呢間呢水牛奶真係好濃好滑，我用嚟做酸奶，即係乳酪。水牛奶有一隻叫做莫茲利亞，即係意大利嗰啲芝士薄餅。係最好嘅芝士，唔知點解近期大陸咁多水牛奶賣，佢哋好多甜品鋪都係用水牛奶，我就試下用水牛奶，呢隻係純嘅，我就用嚟溝1688嘅益生菌，用嚟做乳酪，口感非常之好，係最好嘅一次。今次啲士多啤梨乾用晒，就試下用拼多多買翻嚟嘅無添加無花果，呢隻佢寫明要放喺雪櫃。價錢係5包56個9，佢嘅份量就係咁多啦，一袋倒晒出嚟。佢係冇防腐冇添加，必須擺雪櫃。今次呢個薯仔佢話有機，真係有一個插曲。呢一堆係25個9，個插曲係我驗佢有冇農藥。成品係咁樣好綿，原來農藥佢又冇，原來屋企嘅水有問題，屋村嘅水竟然係農藥超標。攞翻上嚟空氣係合格。但係廚房同廁所嘅水，佢都係寫住紅色唔合格。即係薯仔，我係怪錯咗佢，本來撳咗退貨，原來唔關佢事。驗空氣就合格，放落啲水度睇下，紅色水裡面有農藥。我唔知係啲水有問題，定係呢個儀器有問題。之前係冇嘢嘅，之前嘅水係綠色。買咗啲薑，11個4有成盒，仲係送到嚟屋企睇下，成盒。真係有排食，我用嚟沖茶都落幾片薑，飲多啲綠茶都唔怕，用去中和返，放落啲茶度泡，真係好抵啊！仲送到嚟屋企，唔使去街市買。今次呢箱梨就買得唔好啦，上一次嗰檔非常之好，認住呢檔唔好再買佢。要買嘅買呢檔益果優先，呢檔真係好啊，25蚊，23個9係成箱啊！你話街市死唔死得？嚟緊係紫蘇油。20蚊嗰支完全唔掂啊！俄羅斯呢支60蚊，呢支就掂啦，好大陣菜酥子油味，果然係堅嘢。61蚊，而家我唔食魚油啦，魚油有污染，食菜酥子油可以防止發炎，保護個腎。20蚊呢支俄羅斯嘅就唔得啦。益生菌要買呢隻，有成1 kg，擺喺雪櫃可以食成年。我已經過咗幾個月啦，保持得好好。益生菌要買1688。